教訓啦，今日第5日啦，順德旅遊咁咧，就今日會離開呢個順德噶啦。咁首先會去清暉園先嘅，咁去完可能再食啲嘢就翻去深圳啦。咁咧睇翻呢間酒店其實都未影過，咁咧就見到咧呢間酒店咧其實嗰、張床都 OK 啦。咁呢度有個位啦，咁樣睇英文有廁所咧，其實咧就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冇門嘅，呢度係啦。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咁樣啦嚇。咁咧就出邊個街景咧，今日就唔係國內假期嚟㗎啦嚇，所以都人應該會少啲嘅，係啊，大約係咁樣啦。咁一出發去呢個清暉園先啦。而家已經落咗車啦，咁而家呢度清暉園啦。咁咧首先咧會去食個雙皮奶先嘅當早餐，跟住先入去啊。咁我去翻嗰個民信老鋪啦。之前經過就冇食過，食過人信，而家就去個民信老鋪試一試啊。到咗啦，呢個民信老鋪。民信老鋪就係咁啊，朝頭早9點幾冇乜人啊，而家。皮奶到咗啦，咁咧呢一邊呢個就係低糖雙皮奶，呢個就係正常嘅。順德雙皮奶，比較重奶味嘅。仲有一個芋絲糕啊，仲有一個煎粽啊，牛肚。好，而家啱啱食完嗰個民信雙皮奶啦，咁咧就而家去清暉園啦。咁咧飛已經買咗㗎啦，係15蚊嘅。咁就如果係老人嗰啲就因為65歲之上咧就唔使俾錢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而家入去先啦。好，而家入咗嚟啦。咁呢度有個展覽啊，叫清暉有佳人啊，係講嗰啲畫嘅，係啦。呢個祠有100幾年歷史啊，叫做八角壁列祠。
啱啱行完呢個清暉園啦，咁而家就會買少少手信先，跟住再去飲茶，跟住飲完茶咧就會返香港噶啦。咁而家買啲崩沙啊，啲可能當返去食下啦。李希記崩沙店買咗呢個崩沙同埋倫教糕，我而家買咗2包崩沙同1個倫教糕。咁倫教糕就係每日新鮮整嘅，咁咧就加埋68蚊啦。咁而家就去飲茶啦。食生蠔啊！而家已經食完嘢啦，咁啊坐翻呢個大巴去翻深圳啦。好，咁已經翻到嚟深圳啦。咁咧今次啊去咗5日啦。呢個順德咁咧回程咧坐呢個大巴幾方便啊。咁由呢個大良汽車站咧直接翻到蓮塘口岸啦。咁而家食埋嘢啦，食埋呢個叫太和灣泰國料理啦。咁就返香港啦，喺蓮塘口岸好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